我介紹下先。咁咧好多朋友咧都叫我做欣齊爸爸啦。點解咧？阿仔叫欣齊啊嘛。咁我哋 SEN 家長咧好多時咧就會邊個老豆，邊個阿媽，咁所以咧啲人咧就通常咧就稱呼我叫做欣齊爸爸咁樣樣啦。咁而家喺個畫面裏邊咧，大家見到好多阿仔嘅相。咁咧其實佢而家已經係出咗嚟做嘢啦，大個仔啦。佢喺早2年前喺教育大學特教青年學院裏邊去畢業啦。咁好多朋友都認識欣齊咧，知道佢喺溜冰方面佢有一個好唔錯嘅發展啦。咁另外咧，佢喺畫畫啊、音樂啊、音體藝方面都有好唔錯嘅發展咁樣樣嘅，好感恩嘅。即係對於我同太太嚟講，好感恩。咁咧，阿仔而家24歲仔啦。咁咧係一個好陽光嘅年青人啊。咁咧佢有自閉症嘅特徵啦，專注力不足同埋一個輕度智障嘅年青人啦。咁佢喺2019年嘅時候咧，就已經完成咗特殊學校嘅課程。係啦，佢咧曾經去過一個職訓中心裏邊去學咗1年嘅飲食業嘅修讀課程啦。咁但係咧啱啱嗰陣時疫情嘅緣故啊，咁所以咧全香港職訓中心學校都停擺。咁點樣好咧？好感恩香港教育大學咧喺嗰段時間咧就開始咗一個特別為 SEN 年青人嘅課程。咁就係賽馬會特教青年學院。咁我同太太同埋欣齊，我哋一齊傾過。咁跟住咧，我哋就不如試下去大學讀書啦。咁欣齊咧開頭咧都有啲唔係咁知道做啲乜嘅。咁但係咧，我哋解釋過之後，咁佢亦都好願意去嘗試。自此咧，佢就讀咗3年嘅大學喺香港教育大學裏邊做咗一個享受咗一個大學嘅生活咁樣樣啦。畢業啦，咁咧就喺呢個打卡位嗰度打卡啦，係啦，大個仔啦。完咗大學嘅生活之後咧，咁佢喺2013年到2024年咧，咁佢就去咗一間社企餐廳裏邊去工作。我相信咧，有朋友都知道我哋呢邊發展社有一啲計劃啦。其中一個計劃咧就係同本土養殖香港嘅一個養魚養海魚嘅地方魚排啦、養殖場啦，咁咧就係有一啲嘅計劃啦。欣齊咧而家咧就每個禮拜咧就係有2個時段喺裏邊返工。咁呢啲咧都係佢而家工作嘅一啲相啦。咁俾大家知道原來魚排裏邊原來係咁樣嘅操作啦。每次我做分享嘅時候咧，我係要戴頭盔嘅。點解咧？要講明我唔係一個專業嘅 SEN 教育人士，我亦都唔係乜嘢治療師。咁咧，我只不過咧係一個自閉症仔仔嘅爸爸。而好感恩喺呢10幾20年裏邊，阿仔教曉咗我同太太好多嘢。而相對其他嘅家庭仔仔女女，欣齊佢嘅發展亦都好唔錯喺音樂、體育、藝術方面。咁所以好多時我哋出去做分享嘅時候，欣齊都會去講佢自己威水史嘅嘢。咁大家都好感恩，覺得原來咧只要有一個合適嘅訓練俾 SEN 嘅朋友仔、年青人，佢哋都會可以喺自己嘅舞台上邊發光發亮。大家留意下而家個畫面，咁咧睇下呢一家人發生緊乜嘢事。大家咧可以喺個留言區裏邊去留言啦。即係例如話，我見到有咁嘅情況喎，又或者想回應下喎，都得嘅都得嘅。大家會唔會覺得佢哋出現緊呢啲咁嘅情況，其實係似曾相識嘅咧？又或者會唔會係大家曾經經歷過，又或者而家經歷緊嘅咧？唔太愉快、緊張，係啊，負面係。好，我哋再睇下。其實咧，當一個屋企裏邊有一個小朋友出世，
大部分應該都會係好開心嘅。點解咧？因為咧，去兩公婆去有計劃地去去有個 BB 有個小朋友，其實應該咧有一啲計劃、一啲部署嘅。咁但係咧，好多時當確診咗嗰個小朋友係 SEN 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唔同嘅轉變。其中一個咧就係喺老婆眼中嘅老公點解會變咗做豬隊友嘅咧？我唔知而家咧喺喺呢個網上邊咧有幾多媽咪喺度啦？大家會唔會覺得自己嘅老公係豬隊友咧？媽咪，回應下你嘅老公、你嘅愛人係咪而家係一個豬隊友嘅狀態？但係咧，我問呢個問題咧有啲出奇位嘅。喺老婆眼中，老公點解會變成豬隊友咧？即係話佢哋理應唔係豬隊友嘅喎。嗱，例如話你揀個老公，你應該會揀一個好 smart 嘅老公啦，好如果佢唔如果佢唔吸引到你，你唔會揀佢嘅喎。即係話佢有一啲係又係吸引到你嘅，但係點解佢而家會變咗做豬隊友咧？人哋老婆，點解你老公會變咗做豬隊友咧？有冇諗過啊？或者係而家係而家你覺得你老公係豬隊友，但係佢唔應該係豬隊友噶嘛？有一啲嘢咧，我覺得係值得同大家去反思嘅，用一個從一個爸爸嘅角度去睇，老公本身認唔認同自己係豬隊友咧？當佢被被形容為豬隊友嘅時候，佢嘅感受係點樣樣嘅咧？冇善用老公嘅資源，OK，冇溝通，OK。其實咧好值得咧，媽咪去反思，去諗一諗，其實當老公聽到，哇呢個媽咪阿老婆成日話我係豬隊友，其實你老公嘅感受係點樣樣嘅咧？其實老公係咪真係豬隊友咧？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去澄清一樣嘢，係其實咧豬隊友呢個看似好得意嘅形容咧，其實咧個殺傷力係好大嘅，其實咧係破壞緊太太你同李先生個關係。我嘗試用一個比喻就係，我哋好多時我哋好唔想聽到人哋隔離嘅師奶或者係三姑六婆，又或者一啲嘅唔認識 SEN 嘅朋友去同我哋嘅仔仔講，哇你個傻仔啊！又或者哇咩咁㗎，死蠢嚟嘅咁樣，即係我作為父母，我都唔想我自己個仔俾人哋用呢啲形容詞去形容自己嘅仔。其實咧喺老公嘅心態角度嚟睇，其實呢個豬隊友對於我呢個老公嘅身份嚟講係一個貶義。再加上我 as 一個爸爸，我應該係帶住阿仔去做好多唔同嘅參與，但係老婆你咁樣形容我嘅時候，原來係磨滅緊、打沉緊老公嘅鬥志。老公或許佢我唔知佢嘅而家嘅嗰個鬥志 level 係幾多啦，可能係50，又或者係70，又或者係30。但係如果老公僅餘嘅10% 嘅鬥志，都俾大家用一句豬隊友嚟去形容到咁上下變零嘅時候，其實就出現好大問題。咁所以咧，我好想今日裏邊其中一樣嘢同太太講嘅就係唔好再用豬隊友嚟去挖苦形容你哋嘅丈夫。好啦，繼續講下呢個豬隊友先。其實咧，呢個豬隊友係咪真係咁豬嘅咧？我嘗試回憶翻喺恩齊細細個個嘅時候，我經歷嗰個階段，我想同大家去分享翻，其實係要用一啲好長一啲嘅好長嘅時間去做唔同嘅學習同觀察嘅。其實男性同女性本身係一個好大嘅分別，而男性學習嘅模式同女性學習嘅模式亦都好唔同。以我為例，當太太去照顧緊恩齊嘅時候，我嘅參與度唔係好高，有時又或者我唔係好識得點樣去幫佢做某啲嘢。例如話，當恩齊佢細個嘅時候，受到某一啲唔知乜嘢嘅刺激而去喊，
或者係去有一啲行為表達嘅時候，我唔識做，咁老婆咧就喺度安撫緊佢，又或者老婆咧就用一啲嘅方法去calm down緊佢嘅時候，我喺度做緊啲乜嘢咧？我唔識做啫，但係原來咧我喺度觀察緊，而呢個觀察嘅過程當中咧，我喺度學緊點樣做。咁呢個咧係一啲好微觀照顧恩齊嘅一啲片段啦。而拉闊少少，其實我要去克服嘅係乜嘢咧？原來我對我嘅仔係有一個期望落差，因為我同太太當去諗住去生呢個小朋友嘅時候，其實我哋已經 plan 好晒，佢會讀乜嘢嘅幼稚園啦，跟住佢將來會讀乜嘢嘅小學、中學、大學啦。咁但係當確認咗佢係一個 SEN 嘅仔仔嚟嘅時候，其實我哋呢啲期望我哋就係冇晒啦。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我哋唯有見步行步之餘，我哋其實同一時間我哋就要安排好多訓練啦，好多活動啦，要投放好多唔同嘅資源啦。與此同時，我哋就要慢慢去接受佢將來嗰個嘅發展出路，同我哋起初嘅期望係好唔同。咁要調整呢一個期望，要調整呢一個心態嘅時候，其實爸爸係用緊好大嘅能量，用緊好大嘅精神鬥志嚟去處理緊呢啲咁嘅情緒，同媽咪係好唔同。咁另外咧，我相信咧好多爸爸都係曾經用過一個好一個好長嘅時間去做一乜嘢咧，就係去用好多時間去揾點樣去解決仔仔女女 SEN 嘅問題，甚至點樣可以去拎走佢由一個 SEN 嘅情況下邊拎走翻去，變翻做一個主流嘅學生、同學仔、小朋友。呢一個咧係爸爸好希望可以做到，因為大部分男性都係 problem solving 嘅人咧。咁但係咧，係要用好長時間去做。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其實你身邊嗰個豬隊友其實一啲都唔豬嘅。咁所以咧，希望太太們今日聽完我嘅分享嘅時候咧，今晚可以同老公俾啲鼓勵佢咁樣啊。我相信咧，大家去行得埋結婚生小朋友，其實一定係好認識嘅。但係咧，我哋好多時我哋認識得嚟咧，我哋學嘢嘅方法好唔同。咁所以當我哋去知道自己嘅小朋友係 SEN 特質嘅小朋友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又要重新去學過，重新去適應過。事實上喺香港冇一間大學，冇一間中學係會教大家點樣去做爸爸，點樣去做媽媽嘅。做爸爸做媽媽，其實係要因為結咗婚，有咗小朋友之後，先至喺個身份上邊轉變，先至去一齊開始學習。咁但係一開始學嘅時候，就已經要學做一個 SEN 嘅爸爸，要做一個 SEN 嘅媽媽。同一時間，媽媽一定係叻咗好多。呢個就係媽媽本身與生俱來母愛，又或者女性嘅一個嘅強項。咁所以咧，要用一個好包容嘅心去接受，哦，原來爸爸真係需要多啲時間去接受呢一個嘅突變同埋呢一個衝擊啦。媽媽比爸爸喺行動上面一定會快好多。點解咧？因為媽媽好快就知道，相對快知道仔仔女女嘅需要。與此同時，就係即刻去 take action。而另外就係媽咪係會容易喺個情感上邊啦嘅表達啦，同埋係同仔仔個聯繫啦。咁爸爸與生俱來係真係會鈍啲嘅喎喺呢方面。咁所以咧，嗰個起初嘅步伐唔同係好正常。但係當爸爸如果能夠學到某啲嘅技巧，同埋同媽咪慢慢去協調到嘅時候，嗰個同步出嚟嘅效果其實係會好好多。我相信咧，大家係同路人，會見到其他 SEN 家庭，其實佢哋嘅仔仔女女點解有咁
唔錯嘅成長咧，其實有啲原因，其中一個主因就係夫妻係好同心去帶住小朋友成長。嗱，呢一樣嘢咧好緊要啊！我特別好想講，特別同太太講，誒、好多媽咪當知道自己個小朋友係 SEN 嘅時候咧，其實就會好全神貫注落去喺晒個小朋友嗰度。但係咧，呢一樣嘢咧係要好小心啊！點解咧？其實你丈夫同你嘅關係係應該係好親密、好 close 嘅。咁但係慢慢慢慢，當太太你嘅心思、你嘅眼光全部擺晒落去小朋友身上嘅時候，你老公其實可能有一個嘅感覺，慢慢慢慢會浮現出嚟，就係、我失寵啦，我嘅老婆唔中意我啦，又或者哇阿仔係因為你啊，導致到我冇咗個老婆啊。其實咧喺過往啲我認識咁多 SEN 嘅家庭裏邊咧，係出現呢一個情況，而久而久之，做爸爸會點啊？做爸爸咪會自己去揾一啲嘢去俾自己快樂咯。其實俾自己快樂，純粹係乜嘢咧？填補自己嘅失落。呢一個係好，大家要好清楚嘅。本身爸爸媽媽有呢個小朋友嘅期望係大家一個好和諧嘅家庭去相處，但係慢慢慢慢因着呢一個嘅突變呢一個轉變，而去導致到有一個破裂嘅情況出現。咁呢一個咧係要好小心。當然啦，爸爸亦都要點樣去愛太太，呢個都緊要嘅。不過咧，我哋有機會咧就遲啲講呢一樣嘢，係啦。丈夫失寵咯喎，咁會出現咗乜嘢嘅情況咧？呢度咧有部分係嚟自我喺呢6年幾裏邊接觸好多 SEN 家庭出現嘅情況。誒、老公會點咧？老公好多時會用工作嚟去麻醉自己啦。有一啲咧就會好中意去打機啦，有一啲咧就會用娛樂嚟去誒誒 Q 咗自己啲時間攞嚟做 Q time 啦，例如話賭錢啦，或者係同啲朋友去去玩啦咁樣樣啦。咁呢個係老公佢自己一個個人行為上邊會出現呢個咁嘅情況咯。而子女嘅關係點咧？頭先我都係講過，就係話有部分係好極端，就會去到個爸爸係好痛恨自己嘅仔仔女女。點解咧？喺個心理上邊，自己最愛個老婆被仔仔女女去搶咗，無論喺嗰個時間上邊啦，又或者喺嗰個照顧上邊、關注上邊啦。咁所以慢慢慢慢，我本身我都唔係好識得同我呢個自閉症嘅仔仔女女去溝通啦。佢又唔識講嘢，佢又唔識表達，老婆又俾佢搶埋啦。好自然，爸爸同呢個仔仔女女嘅關係就會好差。咁而呢一樣嘢，亦都會影響到將來呢個小朋友嘅成長。另外一個好典型嘅情況，唔好話好典型，即係另一個好差嘅情況，亦都會出現，就係呢個爸爸同呢個媽媽嘅關係其實就會破裂。我哋好多時喺唔同嘅學校去做分享，我哋見到好多都係媽媽出現，部分嘅原因就係因為爸爸雖然係住埋一齊，但係其實唔係好照顧仔仔女女，唔係好理屋企嘅嘢。點解咧？呢個咧就係假單親出嚟嘅情況。另外，唔係咁好嘅情況就出現，就係有婚外情啦。另外更加惡劣嘅就係離婚啦。即係其實好多咁嘅情況係原來係因為個關係被破裂啦。咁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老公失寵。咁所以當媽咪去照顧仔仔女女嘅時候，其實都要攞到一個平衡位。與此同時都要諗一諗，點樣去照顧你嘅老公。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好想今日咧，媽咪都好可以好留心去聽得到呢一個咁嘅信息。而另一件事咧，特別好想去提呢一樣嘢係好影響咗仔仔女女將來嘅成長。兩夫婦嘅關係需要反思嘅就係
本身拍拖嘅時候，結婚之前好蜜月期嘅階段，大家嘅關係本身係點樣嘅咧？嗱，呢個係仔仔女女被確診 SEN 之前，大家可以用少少時間去諗一諗。唔會，當然啦，有一啲可能係因意外而結婚嘅另一件事。咁但係大部分都應該係拍咗拖一段時間，認識咗對方一段時間，先至走埋一齊結婚嘅。咁走得埋一齊結婚，其實一定係有個愛喺裏邊。咁但係嗰個關係未有呢個小朋友之前，大家嘅關係係點嘅咧？而另一樣嘢好緊要，我好想帶出嘅就係，當我哋發現呢個 SEN 嘅小朋友喺屋企出現咗啦，佢係唔係一個導致大家分開嘅一個導火線或者係藉口咧？點解我想去特別同大家去分享呢樣嘢咧？原來喺過往喺我接觸嘅一啲家庭裏邊，有啲仔仔女女佢哋係叻仔叻女，佢哋好知道自己生活緊喺一個單親嘅家庭裏邊，但係佢哋有時就會喺度怪責緊自己，點解我嘅出現導致到爸爸媽媽分開咧？咁咧，原來呢一個情況係會喺一啲單親家庭嘅 SEN 仔仔女女裏邊嘅一個疑問。所以咧，我好想去同爸爸媽媽講，你哋嘅關係好重要，而你哋關係嘅重要，亦都會影響咗將來仔仔女女佢哋嘅成長，佢哋點樣去同呢個世界結連。又講翻爸爸啦，頭先有提到啦，其實咧，男性學嘢唔同階段，其實咧都會有唔同嘅情況，而學點樣去照顧仔仔女女咧，其實係會比媽咪唔同。咁呢個要留意啦。當我哋去知道自己個仔仔女女係 SEN 嘅時候，其實我哋都唔知點做。我哋本身已經唔係好完全掌握得到點樣去照顧一個小朋友，再加上當佢係有一啲 SEN 嘅特質嘅時候，更加唔知點做。其實好多嚟自外界、嚟自環境，好多無形嘅壓力就會出嚟。本身自己已經有壓力啦，例如話喺工作上邊啦，喺屋企嘅經濟上邊啦。喺同親戚或者四大長老相處上邊已經有壓力啦，再加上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未來點樣可以去掌握，去好去幫阿仔去揾出路，又或者都唔知道點樣去照顧阿仔嘅時候，就更加大壓力。所以其實好多時爸爸本身係存在着好多唔同嘅壓力，只不過礙於爸爸唔係好識得表達。或者唔係好願意去表達，所以咧太太有時就未必好清楚有咁嘅情況出現。大家見到呢個畫面咧，可能會覺得好笑嘅。呢個畫面咧係我特登做出嚟俾大家。呢個咧畫面咧唔係大家部電腦真係 hang 咗，或者係full screen 啊。OK，我哋咧一齊去睇下裏邊段文字。Your husband ran into a problem that he could not handle。佢 handle 唔到啦，佢處理唔到，咁點咧？佢需要 restart，但係佢需要 restart 嘅時候，佢係成個人 restart 啊，定係還是某啲階段、某啲情況需要 restart 啊？咁每個家庭、每個爸爸都唔同，咁但係我好想大家去睇一睇，其實男人係有佢好痛苦掙扎嘅地方。做太太係需要明白同埋去體諒。有部分爸爸我早幾日同一個媽咪去傾開偈，個媽咪就講翻就話，我個仔仔咁好細個嘅時候咁，因為阿爸就知道阿仔有咁嘅特質，咁所以咧就走咗路啦咁樣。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嗰個爸爸嘅 restart 啫。咁有啲媽咪又會講翻。
阿仔咁嘅情況，所以阿老公咧就quit 咗份工。咁但係咧，當阿仔嘅情況好轉啦，好啲嘅時候，咁老公就會重新揾翻份工，繼續去做翻自己中意做嘅行業，又係一個 restart。其實每個家庭有唔同嘅情況，但係我好相信，如果丈夫能夠得到太太嘅鼓勵同支持，太太亦都得到老公嘅體諒同埋去愛嘅時候，整個家庭一齊行嘅時候就會行得順暢好多。男性同女性本身唔同啦，有好大分別啦。我相信大家都好清楚啦。成家立室之後就會有唔同嘅崗位啦。唔同個崗位係乜嘢咧？爸爸媽媽，老公就會做咗爸爸，太太就會做咗媽媽。但係之後衍生出嚟嘅係乜嘢咧？就係父愛同埋母愛。其實兩樣係冇衝突，亦都係互相去補足到對方嘅不足。呢個就係每一個不論係 SEN 家庭或者係一般家庭嘅需要。咁但係我哋更加明白得到，原來 SEN 嘅仔仔女女父愛同埋母愛俾佢哋嘅支持同鼓勵係更加需要，更加大。大部分嘅男人係比較理性嘅啦，我相信咧媽咪都好認同嘅啦。誒、大部分嘅男人都唔係咁識得表達嘅啦，更加一啲深層次嘅表達唔係咁易嘅。誒、我想講嘅就係呢啲咧，其實係我哋每個人成長被塑造出嚟嘅，可能係一啲社會嘅限制、規範、制度啦，又或者我哋華人傳統。上次阿聰博士都講啦，男兒流血不流淚，眼淚在心裏流，跟住有個家長有回應。其實係嘅，就係呢啲咁嘅文化去慢慢塑造爸爸由細長大，所以爸爸唔係咁願意或者唔係咁識得去表達佢內心嘅感受。呢一樣嘢咧，係豬隊友就係咁咯，係咯，媽咪要體諒咯。有一樣嘢咧，我好想去特別回應阿聰博士啊。咁我預備呢個 PowerPoint 之前咧，我就問咗阿聰博士，喂，有冇一啲嘢我要特別回應㗎嘅？咁咧佢就同我咁樣講。咁我所以我就即係咁樣講，我咧就好想回應。上次阿聰博士佢提到咧，有一個叫做 Gatekeeper 超級守門員啊。其實咧頭先我見到留言裏邊咧有一啲我關於媽咪咧都有一啲回應，我覺得係好值得去分享。其實咧照顧我哋 SEN 嘅小朋友嘅時候咧，誒、爸爸唔係話唔想做，其實爸爸都好想做，不過爸爸真係需要一啲時間去學習啦，去同個小朋友去建立個關係啦。咁所以咧，爸爸係要時間做，不過咧就好似我哋踢波咁，誒、你去熱身啦。咁咧有啲好勁嘅隊友咧，熱身咧就用5分鐘時間就可以熱身，跟住咧就踢足上半場45分鐘，跟住下半場45分鐘咁樣樣。咁但係咧，某啲隊友咧就唔係嘅，係要熱身，可能要熱身15分鐘，佢先至可以踢得個半個鐘嘅啫。其實做媽咪嘅要體諒咯。其實呢一個豬隊友，呢一個爸爸，可能而家呢一刻佢仲未 ready。佢仲要一啲時間去熱身，去認識咩叫做 SEN，去認識呢一個小朋友，去揣摩點樣同佢相處。咁所以媽咪係要體諒啦。另外咧就係、其實爸爸都好想有佢自己發揮嘅空間，係真嘅。爸爸好想去可以喺照顧仔仔女女嘅事情上邊有參與嘅。就好似呢幅圖咁，爸爸都好想拖住阿仔阿女隻手，不過爸爸想做嘅時候咧，媽咪已經衝咗出嚟做咗啦。其實太太你哋諗一諗，會唔會你哋去照顧你哋嘅仔女嘅時候，比爸爸快咗好多？呢個快可能係好，但係變相亦都係
間接或者直接去將爸爸呢個隊友踢咗出場，好值得去諗嘅。會唔會有啲嘢唔需要咁快做？又或者同老公好好去協調下，乜嘢係老公做？雖然老公可能做得甩漏啲，或者做得唔夠靚，但係始終係老公做，咁佢發揮到嘅時候，大家個關係，又或者佢同仔仔女女建立到個關係同感情位，係比佢做出嚟嗰件事靚與唔靚更加值得。媽咪咧好緊要嘅呢個角色，呢個角色係乜嘢咧？其實咧，某定程度上，媽咪係一個造王者。不過咧，我想講媽咪咧係一個引導者。其實一頭家係好需要用心思、時間同埋愛去經營，去維係呢頭家。正如頭先所講，爸爸同媽媽係擔當緊唔同嘅角色，兩個係唔能夠被取代。爸爸唔能夠取代媽咪，媽咪唔能夠取代爸爸。OK，咁但係咧，媽咪可以點樣去做得更加當係媽咪係一個教練嘅身份啦？點樣可以去帶領呢一個所謂嘅豬隊友去改變，導致到佢成為神隊友咧？而當爸爸佢掌握咗好多照顧 SEN 仔仔女女嘅方法技巧嘅時候，其實仔仔女女係最大得益嘅。就好似呢隻豬變咗做一個好靚仔、好 handsome 嘅人。嗱，呢一個咧，係我咁多年裏邊同老婆實戰過，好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情況，一啲嘅心得，好希望咧大家去攞到啦。或者我嘅分享咧，未必係大家好認同，又或者有啲位都未知道點樣去做。咁但係咧，大家可以用時間去消化下，睇下嘗試呢，即係諗下呢幾點係咪幫到大家。第一，媽咪為母則強啊！媽咪咧要喺仔仔女女面前展示媽咪嘅堅毅，與此同時，亦都要喺爸爸面前、你嘅丈夫面前去展示到你嘅堅毅。同我有咩關係咧？其實咧喺我咁多年裏邊經歷，其實開頭嘅階段我都好迷茫，我都唔知道點樣去照顧恩齊。恩齊佢唔識講説話，佢唔識表達，佢淨係識得喊。誒、有一次我都唔知點算嘅時候，老婆就提：唉，其實阿仔喊背後一定有啲原因嘅。我開咗竅啦，係喎，係喎，老婆你覺得好啱喎，好有智慧喎。原來阿仔喊背後有啲乜嘢原因嘅喎。自此我就會觀察下阿仔去喊之前有冇一啲嘢係發生過啦，會唔會佢有一啲唔同特別嘅嘢出教佢有一啲緊張嘅情緒，不過佢又唔識表達，所以咪喊咯。好有智慧。而老婆點樣好堅毅咧？我未係好投入去照顧恩齊嘅時候，老婆就擔當起媽媽照顧子女嗰個嘅角色，而呢個角色亦都慢慢慢慢讓到我感受到，老婆你真係好好，我要去幫手一齊去照顧恩齊。就係因為咁，阿仔好細個嘅時候，我就喺因為咁，老婆就讓到我開竅喺呢一個咁嘅情況下邊。呢個第一個好緊要啦。第二樣嘢咧，好具體地，媽咪係可以做嘅，不過咧，媽咪要諗下點樣去做，就係安排爸爸做一啲簡單嘅任務。其實咧，男人，真係我驚得罪爸爸喎，真係唔緊要啦，係。其實咧，男人有啲位係真係好蠢嘅，OK，咁所以咧，媽咪喺呢方面咧，其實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就係將嗰啲嘢 outsource 出去俾爸爸，將照顧仔仔女女某一啲好簡單嘅任務，簡單先啦，簡單嘅任務分派俾爸爸。其實咧，爸爸就係因為咁
而去有一個參與嘅機會。與此同時，佢就可以由淺入深，開始知道點樣去照顧呢個仔仔、呢個女女，從而建立一個成功感。呢個成功感咧，對於爸爸嚟講咧係好重要嘅。點解咧？10個男人9個9都係中意威噶嘛。咁當爸爸能夠喺仔仔女女照顧上邊，有啲功勞嘅時候，哇！其實爸爸係開心，同埋咧爸爸咧就會喺媽咪面前，你睇下我搞掂咗個仔啊，幾好！咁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可以讓到仔仔女女得到爸爸照顧之餘咧，感情嘅建立呢一個咧，亦都係可以做到嘅。第三樣嘢就係媽咪要諗一諗啦，點樣可以製造一啲機會俾老公同仔仔女女培養嘅感情。其實人係好得意嘅。我哋好多時，我哋講緊一個照顧嘅時候，如果我哋單單講緊衣食住行喺物質上邊嘅provide 呢提供呢啲物質上邊嘅層面嘅嘢俾仔仔女女，但係冇咗一份感情，其實呢一樣嘢其實總係爭一啲嘢。但係要培養呢個感情，其實係要有個場景。而媽咪就可以諗諗點樣可以去製造做呢一個場景，而去俾爸爸，讓到爸爸同仔仔女女喺相處上邊培養到呢啲嘅感情。感情嘅建立唔係一朝一夕嘅，唔係好短時間就做到，係要喺平時嘅生活裏邊啦，好長時間嘅相處啦，慢慢慢慢累積落嚟，就好似拍拖都係要用一個好長嘅時間累積到大家嘅感情，先至去到由拍拖呢個階段轉去做一個結婚嘅階段。其實老公要同仔仔女女有一個感情關係嘅建立，其實亦都要用一個好長嘅時間。另一樣嘢咧就係夫妻嘅坦誠相處啦。其實喺照顧一個 SEN 嘅仔仔女女上邊，一定有好多拗撬，因為大家來自唔同嘅原生家庭。大家嘅家庭本身嘅狀況都好唔同，食嘅嘢唔同，誒、用錢嘅方法唔同，誒、教導孩子嘅方法都唔同，所以當仔仔女女，特別係一啲 SEN 嘅仔仔女女喺行為上邊出現咗一啲情況，導致到家長好尷尬，覺得有啲問題出現，要好好嘅教導翻呢個仔仔女女某啲行為嘅改變，但係大家要好坦誠、好認真嘅去傾，係傾嗰件事點樣去做，唔係針對人。即係講個比喻，例如話阿仔咁，都係因為你個樣咁惡嘅咋。如果你個樣唔係咁惡，你個樣本身係醜樣㗎啦，仲咁惡嘅話，阿仔咪驚咯，跟住唔係咁咯。其實好多唔需要講嘅嘢，喺我哋喺好有怒氣、好有火嘅時候，就同對方講咗嘅時候，其實呢一樣嘢就唔係針對咗件事，係好針對咗人。咁而呢一樣嘢係破壞咗我哋一齊去教導孩子嘅方法，更加破壞咗大家嘅關係。咁所以當我哋去講返點樣去相處嘅時候，我哋坦誠之餘，我哋就要針對件事啦。咁呢個喺呢10幾20年裏邊，我都學咗好多啊！而家仲喺度學緊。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好希望咧太太去好有智慧地點樣可以去做咧，就係讓到你嘅老公感受到你係關注緊佢，可能係抽啲時間一齊去二人世界食下飯，或者係我哋溝通我哋傾嘅課題裏邊，唔好講咁多淨係阿仔嘅嘢，講下對方嘅嘢。咁呢一樣嘢其實都係緊要啊，因為如果老公正如頭先嗰一頁有幾頁之前有其中一個分享就係話，如果個老公淨係好覺得自己冇被關注，其實老公就會自己去揾咗一啲嘢去安慰自己，讓到自己快樂。咁久而久之，其實都係破壞緊大家嘅關係。咁所以老公點樣可以被關注，導致到佢可以更加關注到自己嘅小朋友咧？咁媽咪，你哋作為引導者，咁你哋就要加把勁啦喺呢度。